等多呢幾分鐘，安頓下所有朋友，俾我哋嘅香港人，俾我哋嘅國際社會知道，香港人準備好啦，我哋要定有一條新嘅法律去保護動物，你哋唔識講人話動物。今日見到其他友人，見到係熱心人，我可以答謝你哋。當我照顧身邊嘅朋友，我哋慢慢而家咧睇到啦，我哋見到個明白，我可以同你講，我呢個視覺望你嘅就首先係佔據咗海邊，而家整多嘅朋友亦都幫緊手咧，就去疏導。但係我哋好有信心，呢一個真係我哋香港歷史上最多人遊行一次嘅動物遊行嚟㗎啦。你講講呢個歷史裏面㗎，我講講呢個歷史裏面㗎。好啦，好，我哋輸啊，龍尾，仲有幾多人？龍尾有幾多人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可以近入少少啊，唔好意思，可以上啲朋友走入去先啊，各位。呢個係我哋想象以外，所以我哋估計初初呢個地方嘅時候，真係冇諗到會咁多人，真係而家成千人咁多人，係啊。龍尾都係邊度啊？幫我俾個手俾我睇下。龍尾都係邊度啊？後邊嘅朋友，後邊嘅朋友，龍尾到咗未啊？仲未到，啲朋友話龍尾仲未到啊！大家拍手掌，俾啲掌聲俾佢。好，我哋都首先全部俾晒領導，我哋傾到偈先，好唔該。龍尾嘅朋友聽到我先，聽到嘅係咪？聽到嘅。聽唔到啊！聽唔到啊！我哋嘅龍頭已經去咗海邊啦。唔係嗰啲。而家成個人冇㗎，可以去到好犀利啦！我哋見到龍尾，我哋仲開始有個龍尾未見到喎。我嗰邊開頭呢度咧啊，我先講。嗰邊啫。各位，首先，用我哋最大嘅掌聲俾我哋身邊嘅朋友。我哋第一項宣佈，就係今次嘅遊行人數係我哋咁耐以嚟遊行最多。喺我哋發言完之後，義工會幫你點算大會人數，我哋報告俾大家聽。教咗各位舉高你嘅紅絲帶，記得我哋今日我哋嘅訴求，一堆動物監禁10年，一堆動物監禁10年，一堆動物監禁10年。各位。所以我哋喺度，首先各位，如果有你嘅眼睛影相。第二，我哋而家盡快呢度正式開始我哋嘅集結。各位，呢一度係爭取動物福利法嘅遊行。我感謝各位由西達可以行到嚟呢度。而家政府做公眾諮詢3個月，各位應承我哋一定要參與呢個公眾諮詢，一定要幫我將我嗰個嘅選項喺9至10年投票，好唔好？一定要各位。你上網寫張方，記得幫我做一件事，佢有個叫其他意見嘅，寫句你心裏嘅感受。點解啊？每一句唔同就計一個新嘅意見，每一句唔同就計一個新嘅意見。各位記得參與公眾諮詢，幫我哋判頭10年好唔好？好。第二，今日我哋有好多嘅主辦嘅朋友嚟到，我想逐一俾佢哋發言。不過喺我發言之我處理之前，我哋先俾掌聲我身邊嘅 MU 阿媽。你講一講，我冇乜聲講啦，我淨係講一樣嘢嘅啫。大家喺呢個位置見過我咁多次，大家喺唔同遊行嘅場合，過咗10年，我哋搞咗咁多次唔同嘅組織，我係冇諗過會發生今日咁嘅場面㗎，係證明一樣嘢，香港關心動物嘅人係越嚟越多。香港嘅動物嘅地位係應該係越嚟越高，並唔係好似立法會
會議員張宇人所講，佢話你哋冇嗰樣整嗰樣。我想問大家，今日30幾度，你哋咁辛苦嚟焗桑拿，係唔係冇嗰樣整嗰樣？你哋係唔係超級離地？你哋大聲話俾張宇人同埋張宇人所代表嘅一班商界朋友，或者一啲淨係識得關心人。好，我諗你哋嘅訴求好清晰，但係我唔可以出街㗎。你哋嘅訴求太過具體啦，先唔使咁具體嘅啊。OK， 你哋頭先個訴求咧留翻上 Facebook 寫啦，唔好喺度講。即係話晒都係個立法會專業嘅地方 OK， 好㗎，冇專業係嘛？ OK，anyway， 我唔想拖時間太耐，我只想大家知道一樣嘢，你哋今日行出嚟，每一個人，每流嘅每一滴汗，都係正話俾社會上其他蔑視動物、對動物冷漠嘅人聽，我哋同動物一樣，我哋唔好蝦㗎，我哋唔係好蝦㗎，唔好再欺凌動物。再蝦動物 ，OK， 交翻俾你。接住落嚟，首先請立法會議員陳志全。大家好，係限時2分鐘。首先多謝大家今日出到嚟咧，為動物發聲。我哋呢個香港咧係一個越嚟越差、越嚟越慘嘅地方，連人權咧都唔係好受尊重，更遑論咧係動物嘅權益。有啲人覺得爭取動物權益係好奢侈，但係大家覺得係咪？唔係。只要我哋有人行出嚟，只要我哋會為動物發聲，香港政府嗰啲保皇黨全部都係欺善怕惡嘅，係咪？欺負弱勢社群，欺負弱勢嘅動物，我哋一定要為動物發聲。嗱，頭先起步嘅時候我都講過。除咗加重刑罰之外，資源係好緊要嘅，唔可以口爽荷包立，要執法，要加強人手，要成立動物警察。喺度咧，我想講一個重點嘅啫，就係咧，我哋叫政府咧係加開公眾諮詢嘅會議，加開公眾諮詢會。而家嗰啲公眾諮詢會咧係你返工嘅時候開嘅，你要請假先至去到嘅。我哋要佢禮拜6日加開班，但係政府點講咧？佢話都唔係唔得，我怕book唔到場喎。我話你政府嚟喎，政府都book唔到場，係咪要我哋大家夾錢book個場請佢嚟啊？呢個講笑啫，佢實book到場嘅。但係希望如果再加開公眾諮詢會，大家都會出席，同埋大家會入意見書，好唔好？要政府制定動物福利法，要政府加重刑罰，虐待動物，虐待動物。大家記住交你嘅意見書，話俾全香港市民知，話俾特區政府知，動物嘅權益我哋係一樣咁重視嘅。多謝各位立法會議員，毛孟靜。話我哋搞動物權益係冇嗰樣整嗰樣，我哋蝦佢好唔好？各位，葉劉淑儀喺立法會室內22度嘅氣溫，着住件皮草，我撩佢，佢話我勾喎。
做咪霸㗎啦。我自己主持集會啊，最怕人做咪霸嘅。嗱，但係咧，大家要真係諗一諗，我哋愛護動物咧，除咗我哋自己嘅貓狗之外，或者社區嘅浪浪之外，我哋街角浪浪。我哋真正愛動物係應該喺香港，尤其是係包括埋我哋嘅流浪牛、濫捕原居村牛、調遷政策，全部要反對，係咪？仲有我哋嘅野豬，我哋香港有野豬關注組。我哋亦都要愛我哋嘅白海豚，我哋海洋公園嗰度，上嗰個星期六立法會話打交，我想去都冇得去，一定要還動物自由，零表演。但係大家一定要理解喺立法會，我有一個少少嘅動議，我都唔預有人支持㗎啦。就係海洋公園嗰度啲乜爛鬼咩同小朋友講嘅咩保育表演啊咩，逼啲海豚喺度做把戲嗰啲啦。咁你咩幾多3億啊大佬，唔好玩啦係嘛？人都未得，你去救海洋公園。但係嗰個動議贊成嘅人係少得可憐嘅。各位，我哋同佢哋一齊打次氣 ，Empty the tanks，right？Empty the tanks！Empty the tanks！嗱，今日我唯一一個少少遺憾咧，就係好少英文嗰度難得有一句英文係 Stop Animal Abuse。Stop Animal Abuse！Stop Animal Abuse！多謝大家。我應承各位，今日嘅時間會走得好緊嘅，好唔 OK？接住嚟，我哋俾掌聲，灣仔區議員楊雪盈。多謝大家。上個星期咧發生咗一件咧令到我好憤怒，好多人都好憤怒嘅事。我身邊呢一位鄺俊宇議員咧入咗咧一個係要去完全去取消呢一個130萬人道毀滅動物嘅呢一個嘅財政預算案嘅議案。咁咧，但係好可惜咧，全部嘅建制派議員都投下咗反對票。人道毀滅一啲都唔人道，呢個係我哋嘅共識嚟㗎啦。但係到今日政府依然係少少錢130萬，佢都唔去改善動物嘅一個嘅福利，佢唔去好好咁樣做絕育，而反而留低去做人道毀滅。大家覺得呢樣嘢合唔合理？唔合理。為咗動物嘅福利，我哋依然有好多嘢可以做。我希望我哋下一次都依然叫到大家出嚟，好唔好？好。多謝。我哋今次係認認真真做好呢條動物福利法，我哋有我哋嘅法律支援，法定為先。各位好啊，我係法政會師嘅呂希如大律師。我嘅身份除咗係一名大律師之外，仲有另外一個更令我引以為傲嘅身份，大家知唔知係乜嘢？就係我無孩嘅家人。我哋法政會師雖然係一個專業團體，但係我哋唔淨只係關注普通人民嘅生活、人民嘅福祉，我哋亦都係關注我哋嘅動物。點解？因為動物係我哋嘅家人，係我哋親愛嘅夥伴。我哋唔可以留低佢哋。動物唔識講嘢，唔代表佢哋要默默地承受住唔同嘅虐待，唔代表佢哋要默默地承受住不平等嘅對待。我哋作為佢哋嘅家人，作為佢哋嘅夥伴，要為佢哋發聲，要走出嚟同社會講，我哋受夠啦，我哋嘅動物受夠啦，係時候改變法律，係時候令到我哋嘅法律可以追上潮流，保護我哋嘅動物，保護我哋嘅家人。希望你哋大家可以同我哋一齊並肩而行，一齊去守護我哋嘅愛嘅動物。喺好多次嘅
嘅遊行裏邊咧、集會裏邊咧，大家都會見到好多嘅藝人朋友嘅。咁咧好多時候咧，其實我哋係會有主動去邀請佢哋參加一啲嘅聚會。今次咧，我同鄺俊宇係冇邀請任何藝人嘅朋友嚟嘅，即係冇主動嘅邀請啦。我意思係話，咁但係咧喺我嘅眼光裏邊一望咧，我係仲係見到啲我好嘅朋友，阿曾偉權，你係冇得走雞嘅，因為咧你講一過嚟啊，因為咧曾偉權係我哋認識裏邊咧，你哋啱啱講過嚟啊，曾偉權。阿權咧，我認識裏邊咧，佢係真係做一個動物嘅始終。佢喺街上邊咧，大家聽我講一講，我諗冇乜人，就算係我自己都好啦，冇人會好似咁黐線咧。佢架車咧係經常喺街度見到呢個動物嘅屍體咧，佢會執咗佢擺上車度。我都知道幾錢，佢真係可怕。所以我當佢係一個咩明星唔明星，我係當佢係我一個戰友。咁多年以嚟關於動物嘅事，我有需要佢會自己走出嚟，我呢啲就真係愛動物嘅朋友。你講兩句啊，限時2分鐘。萬葉子王2分鐘搞掂。多謝大家嘅出席先。其實講真啦，只係我先係做緊一個人應該要做嘅事啫，係咪啊？言下之意即係話嗰啲人係咩啊？即係唔係人咯？係。佢哋冇同理心啫，佢哋比較自私啫，係咪？佢哋只係面向金錢。如果大家都係咁嘅心態，淨係向金錢，淨係向利益，淨係對自己有利嘅方向去行，呢個世界係咩世界啊？冇錯啦。所以其實我哋咁做，除咗為動物之外，其實都係為我哋自己，為我哋嘅下一代，啱唔啱啊？今日政府係開始咗諮詢啊，起碼加重嘅刑罰，或者加重嘅責任制。當然嘅責任制有啲商榷嘅餘地嘅，睇下個責任去到邊度啊，因為驚有啲收養流浪狗嘅會有牽涉其中。但係當然呢個有得傾係好嘅，我哋起碼諮詢完之後，我哋會有我哋嘅專業代表去俾啲意見佢哋啦。希望佢哋真係俾到一個合理嘅一個階梯俾我哋，起碼有個法例依從，好唔好啊？你哋嘅仔女，你灌輸俾佢哋，我哋嘅將來喺我哋嘅手裏邊，好唔好？多謝大家。各位，其實喺我哋嘅遊行隊伍裏邊咧，我哋見到好多唔同界別嘅朋友㗎。除咗阿權之外，我哋知道今日有幾位藝人咧係非常低調參與我哋嘅遊行。我哋俾掌聲佢哋，佢哋願意參與我哋嘅議題，去令出呢個嘅法例。我哋感激佢哋。係咪阿何婉瑩嚟咗啊？係唔係阿歐琴堂嚟咗啊？我唔知啊，因為我見唔到佢哋，但係大家都俾一個熱烈嘅掌聲，每一位出嚟參與，並唔係受到邀請，並唔係話要嚟大家知道講咩啦 ？OK， 大家拍掌支持佢哋。各位，正如我哋一開頭應承大家，今日我哋係要做一個人數最多嘅遊行，亦都要確保每一個人，我哋係能夠喺一個最舒服嘅時間下表達訴求之餘，要照顧身邊人。我哋今日唔拉布嘅，不過一定要喺一個埋尾咧，我哋要俾大家知識。各位，我哋真係等咗好耐。我哋由2012年順天村嘅虐貓案，一隻貓俾人當波踢，最後嗰單案因為有大家嘅關注，先至開始有動物警察嘅議題。我哋開始面對唔同嘅事件，我哋見到有貓波子呢個貓店長俾漁護處恰，我哋見到小白俾人掉落街，我哋見到太小狗嚟到香港俾人人道毀滅。到我哋去要同漁護處爭取取消人道毀滅嘅撥款之後，我哋而家未成功，但係我哋未成功，我哋會點樣都會堅持落去。各位，今日點解用紅絲帶為記？我哋以後就記住2019年5月19號，大家舉高呢個紅絲帶。紅絲帶係代表住喺以往動物被虐打虐殺，紅色係代表佢哋嘅血。老實講，我哋要懷住呢個希望，先能夠保護未來出生嘅動物，係咪？保護唔識講人話嘅動物，係咪？我哋要改革香港過時嘅法例，係咪？力爭動物福利法，力爭動物福利法，各位接落嚟，我哋而家會喺呢度做一個短嘅默哀，30秒度，我哋準備係過去喺香港曾經遭受過無恥之徒
虐打、虐殺嘅動物。我哋嘅默哀30秒開始。我哋嘅默禱完畢，我哋嘅事實上咧，各位今日咧係真係完全超過我自己嘅想像啦。唔好講呢啲啦，一講就喊㗎啦。你話你自己先啦，你話你自己先啦，為咗動物你唔喊得啊，要加油啊！我成日笑咧，話我哋咧即係做動物權益嘅人咧，會遇到好多冷水，好多人會笑你咧，做埋啲嘢幫貓狗狗。但係我真係覺得咧，呢10年以嚟嘅進步咧，香港人係好漂亮㗎。你真係會行出嚟嘅各位，你真係會熱住，你真係會做㗎。所以我哋面對幾大嘅冷水都好，如果香港有一本歷史書，50年後，一定會記錄今日2019年5月19號。我直樹係咪啊？有排啊，對住張宇人，對住漁護署堅強啲啊嘛，我哋應承大家，嚟緊動物福利法，而家公眾諮詢係開始，成個2020年將會係制定呢條法例嘅開始。以前覺得冇可能嘅嘢，我哋今日要將呢一個可能成真，好唔好？虐待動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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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虐待動物。各位，幾難嘅關，我哋都堅持走落去，好唔好？各位，我哋而家呢度咧，其實我哋走去到呢度位置係差唔多㗎啦。記住嗱，我見到有啲狗仔好犀利啊！冇錯，200磅唔係狗仔咩？200磅都可以係狗仔嚟嘅喎。OK， 各位幫我手，今日盡量將你嘅相擠上 Facebook 互相 tag 同埋留言。聽日我哋會有一個頭像 Facebook 嘅頭像，個頭像可以一撳咧就變成細針動物福利法㗎啦。我希望各位留意 Facebook， 幫手廣傳開去，好唔好？我哋就要讓不可能成真。好唔好？虐待動物，虐待動物，仲有最後一個消息要宣佈。你話咩話？你講乜嘢？你真係雞雞。我宣佈，我哋今日嘅大會入去收車。大家記得，我哋以紅絲帶為記，好有可能我哋好快會有下一個行動。不過放心，我希望至少我哋嘅嗰個嘅行動咧，我未必喺夏天搞啊！呢次真係搏命啊，各位！多謝大家啊！你哋真係好識，錫曬你哋啊！好啦，各位，我哋仲要將我哋嘅訴求繼續俾我哋嘅當局代表，我哋喺下面接信好冇？好似啊，讓少少位先啊，唔該後尾。
邊影相向後少少啊，唔該，係啦，後面向後少少啊。1、2、3俾個咪我。嗱，各位，我哋而家前面遞埋信，我哋嘅行動會結束。但係各位記得行動呢度遞信，喂，然後咧。大家留意海邊兩旁同埋咧近金鐘等嗰陣啊，係可以慢慢係離開嘅，慢慢啊，各位應承我。當然你可以留低一陣都得 ，O 唔 OK？但係而家我哋遞咗啲封信，俾個訴求，同埋喺側邊幫我哋嗌住口號好唔好啊？好，帶㗎咯喎，大家幫手嗌喎，力爭動物福利法好冇？開始啦喎！力爭動物福利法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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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虐待動物，野黨動物，監禁勝利，監禁勝利。各位，我哋嘅請要